喂，大家好啊！我 Philip 啊，今日咧又同大家睇一睇咧9月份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嘅數字啦。咁樣首先咧就去翻我 share 個 screen 先。咁首先咧Market Watch 嘅報告咧就出咗嚟咧，數字上咧就銷售上就有回升嘅。咁咧就由5155宗啦，就升到5592宗啦。如果同舊年比，咁平均價格咧就由1112000咧。跌咗落去1059000啦，跌咗少少啦。咁另外就其實所有嘅數字都係跌啦。今期就無論905地區啦，或者416地區啦，就分別由跌0.8%啦，去到最高嘅跌8.9%喺416地區嘅 semi-detached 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再睇下分區嘅數字啦。咁另外平均價格咧就由110，頭先講過啦，1112000咧就跌咗落去1059000，就跌咗4.7%嘅。咁同舊年去比較，咁好啦，我哋睇下分區嘅數字啦。咁我同樣咧都 plot 咗啲 graph 俾大家睇下嘅。咁首先咧呢個整體嘅3個月嘅變化啦，就由7月、8月、9月咧就都係向下咁樣下跌啦。就跌到落嚟1315000啦，呢個係獨立屋喺整體成個多倫多嚟講嘅價錢啦。咁跟住我哋睇下 Markham 啦，Markham 咧就都係直線咁下跌啦。由7月份嘅時候1187000啦，跌到而家116萬啦。咁至於 Richmond Hill 咧，亦都係同樣嘅情況啦。由1321000啦，跌到去124萬啦而家。咁 Newmarket 咧就係由117萬咧，就跌到落去1115000嘅。咁 Aurora 咧中間喺8月份嘅時候曾經上升過少少。咁喺7月份嘅時候係1403000啦，升到去144萬啦，跟住而家又跌翻落去135萬噶啦。跟住係 Vaughan 咧，亦都係中間8月份暑假嘅時候升過。去1286000啦，咁而家又回跌翻去到127萬啦。咁同個平均價格咧就同7月份即係持平咧，同7月份係一樣，差好少嘅。咁Mississauga 咧就1226000咧跌咗落去1184000啦，跌到而家咧就係115萬嘅。咁多倫多整體地區咧。多倫多市中心咧就係1247000啦，跌到1215000啦，跟住而家係118萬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喺近呢幾個月咧就都係下跌啦。即係其實有少少直線咁樣下跌落嚟嘅。咁希望嘅市況咧之後會回穩翻啲啦。咁但係下跌嘅市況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朋友咧可以咧去睇下屋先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揀到都有一啲高質素嘅屋嘅嚇，咁同埋咧就而家傾價錢嗰個幅度咧可以大啲咯嚇，咁你就可以執到啲平貨咯。咁當然就唔擔保話會可以立即咁回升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嚟自己住嘅，其實我始終覺得咧向下嘅空間咧就唔係話太大嘅啫嚇，因為始終多倫多咧就住屋嘅需求咧都好嚴峻嘅嚇，因為咧就。尤其是獨立屋咧嘅供應咧，其實你見到一啲新盤咧，其實就都唔係咁多嚇。而家漸漸咧北移咧就一啲大 size 嘅獨立屋咧，其實咧只係喺北邊先有咯，即係喺翻你話南面少少啊，16街附近嗰啲咧，其實再起咧，其實都係 townhouse 啊，或者啲細間嘅獨立屋啦，即係啲比較要有4個房啊咁樣即係一家四口可以住到而即係住得舒服嘅 size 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太多啊嚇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唔同嘅市場情況啦，我都會定期咁 update 俾大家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，拜拜。